呢個8噸重嘅飛機引擎係飛機嘅心臟，需要經常檢測同定期維修，亦都要進行日常清潔。維修人員透過電腦分析出嚟嘅數據，判斷引擎嘅性能係咪良好。不過，本港喺呢一方面嘅人才就相當缺乏啦。因為喺世界其他地方呢，佢哋有空軍，咁喺空軍方面呢，可以提供到好多唔同嘅專業人才。咁但係香港呢，喺過去嗰60年呢，都係靠我哋本地業界、本地嘅公司去到自己培訓人才。佢又話：本港作為世界最繁忙嘅航空樞紐之一，單喺去年嘅航班升降量就已經破紀錄，超過33萬架次。加上隨住機場西停機坪落實動工，日後亦都有可能會興建第3條跑道，對飛機工程嘅人才需求殷切。為咗吸納新血，香港工程師學會增加報讀飛機工程嘅渠道，包括喺新高中學制內嘅選修科加入飛機維修知識嘅科目。專業教育學院亦都開辦咗文憑課程，大學方面亦都提供咗飛機工程師嘅培訓計劃。希望可以喺一個大學生，當佢仲係讀緊大學嘅時候，就開始考慮佢將來就業嗰個事業嗰個發展個方向。如果最好嘅就係翻呢個飛機工程方面嘅發展啦。咁當佢係加入咗呢個飛機工程師培訓計劃之後呢，當佢讀緊書嘅時候，佢已經係開始去到接觸呢個行業，認識呢個行業，同埋考取呢個行業嘅專業資格。初入行嘅學徒月薪大約有萬幾蚊，晉身成為工程師之後，月薪就會增加至2-3萬蚊都有。完成咗飛機工程師培訓計劃之後呢，最快3年就可以得到民航處批發嘅維修執照，咁樣呢，就可以檢測飛機同埋檢查呢啲嘅引擎啦。香港風頻電視記者袁俊豪報導。